你估下我之前玩演唱會希望可以盡量滿足到每個角落嘅標準。有呢個。嚟得睇我演唱會，每一個位置嘅觀眾朋友都係我嘅 VIP，OK，我盡量去用每一個位置，咁盡可能咁我知道而家呢個中間個屏幕咧就可能 block 住咗對面對角嘅嗰邊嘅觀眾，不過唔緊要通常我就好中意啲即係對稱嘅嘢嘅，轉頭我就會過去㗎。我哋俾少時間嚟好冇？咁我呢邊咁既然嚟到呢邊，梗係我仲有3個朋友冇事啊，咁
呢幾首歌咧，即係俾我俾少少時間我去照顧一下山頂嘅朋友好唔好？好，多謝你哋啊！喂，咁嚟喎！喂，等先，我講多排帶先，多排帶。我第一次震咗大佬，原來喺咁高嘅地方望住我哋而家講埋鬥鏡。係啦，咁啊頭先我睇你睇得好清楚，即係咁夠清楚你講，唔夠啊！咁陣間再清楚少少。呢個係咪冇諗過嚟睇個演唱會係用呢個角度嚟睇我？你哋係咪冇諗過係會可以醫好你個頸椎咧？真係俾少時間我。不過小心啊，我好多汗㗎，你陣間你唔好擘開口得。OK。嗱，咁頭先就有一首比較 upbeat 嘅歌啦。咁其實咧，通常咧，我係真心我好中意同大家一齊合唱嘅。即係如果你識我跟住唱歌嘅話，我都希望你識得咯。咁以下呢一隻歌咧，係咯，應該都識地啩，送俾你哋。喂，等陣先，對面嘅朋友。